波對於雙方面嘅球員亦都係比較認識嘅。咁啊，包括咧就係中國香港嘅華頓啦，上一場咧佢嗰個右邊嘅威力都大㗎，咁所以場波咧孟加拉咧都比較係着重咧就 hold 住佢揾人啊。賽前有個咧就比上次對印度嘅時候啦更加大型嘅 Tifo 啊嚇，港隊勁抽之後港隊一次嘅機會先啦，顏卓彬一個大嘅送到埋遠處位置，中樂安嚟頭槌 set 同埋中間，但係過唔到對手門就馬馬噃。咁啊呢邊嘅孟加拉亦都有個嘅教球啦，亦都有咁嘅能力抌埋去嘅。當時咧就話祖連奴呢個波咧就翻嚟去頂個波嘅時間咧就頂翻轉頭啊，但係好在龍門嘅謝家榮都能夠可以好定咁接實個波嘅。加維呢場波就取代啦，因為十字韌帶受傷關係需要長頭嘅 Captain 門將就葉鴻輝嘅。另一次機會見到隻華頓一個長傳送到埋遠處啦，中樂安就似乎有少俾人掹掹地嚇，之後就周元德嘅咬射都係省中人。呢個波我都覺得咧，周元德咧係俾對方咧就掹住件衫啊，咁亦都失咗重心。咁啊球證又冇睇到啦，咁個波就冇俾十二碼㗎嚇。然之後就去到上半場中後段啦，留意呢邊啊，卡斯一控就甩咗腳彈翻轉頭，益殺咧就好機警嘅老大哥啊，放正選嘅費蘭道偷走個波，亦都播到犯規，結果球證只有12碼點噃。當時呢個波佢攞到嚟應該問題唔大嘅，咁啊但係最慘嗰腳咧就先報啊，先報嘅時間就心急啊，咁啊派出就隊長嘅安永佳，咁安永佳咧都似乎射呢個波都好有信心嘅，咁啊射出一個咧貼地波不特止啦，龍門都捉錯路嘅。咪都係計咧，就上個月啦嘛，泰皇杯咪對住伊拉克嘅時候啦，再次操刀12碼成功得手，36分鐘主場之利嘅香港隊係領先1-0啊嚇。相當開心啊！佢呢邊嘅左永佳啊，成班球員即刻衝去角球旗一齊慶祝啊，無分彼此。即係輪到呢隻孟加拉嘅一次機會啦，送到埋 set 到熱住嚟自查祖利嘅，嗱好嘢啊！咁見到隻顏卓彬啊，成功係頂翻住個位先。整個上半場咧就孟加拉踢下就有啲改變嘅，因為啲波咧係長傳斜傳嗰啲波咧係事實話打得好過上半場㗎孟加拉。今次呢個長波就嚟自隊長巴文嘅，為俾右閘斜插冚到上嚟嘅烏甸。嗱好彩啊，孟門將嘉榮出嚟都夠晒快嘅。嗱，要追翻轉頭最近個場區球員就係7號嘅祖連奴啊，都爭啲俾呢邊咧就烏甸可以偷襲得手。咁呢邊個波就搶到嘅，最後呢個波可惜就笠得啱㗎啦，係腳風唔係好順啊，咁啊就祖連奴呢個波只要笠得準嘅話咧，就呢個波就咩啊，就可以係費蘭道啊，冇錯。我呢下戳埋嗱，如果笠中的我哋拋開比數咧，成件事爭好遠。咁啊之後咧費蘭道由於亦都似乎有啲受傷啦嚇。咁所以到咧就退下火線啦，換入咗上場連中3元嘅功臣啊，大紅人就李小恆噃。然之後有幾多白手一次機會啦，烏甸一個傳送到埋嚟，嗱呢下就好毒㗎嚇。咁但係就遠處或者伊斯林就接應唔到，已經響起警號㗎啦！呢個波咧，其實香港隊好多球員喺度啊，都俾佢 send 到個波埋嚟。最後呢個波其實佢係掂到㗎，不過就撻咗 Q 咁解啫嘛。咁球亦都見到咧，就係呢邊啦，門將謝家榮一下大腳送到埋嚟啦，一壓之下，嗱留意呢下啦，周元德嘅防守啦，咁啊球證認為佢又踩中咗23號嘅蘇美，咁啊吹罰之下仲要黃牌，兼且上半場由於周元德已經有牌在身，結果就2黃就變成1紅。周元德係被逐離場，港隊只能夠10人應戰，亦都成為咗呢場賽事嘅轉捩點。冇錯啊，就係呢個波啦，咁啊一頂埋嚟嘅時間又快腳嘅拉基荷森啊，因為當時其實就喺後邊走埋嚟㗎，變咗佢係比較主動嘅，但係當然呢個波咧 set 埋嚟嘅時間咧，亦都係 set 到落嗰個位啊，佢出腳就出到啊。係啊，咪先見到就快謙一下大腳長傳啦，遠處位置伊斯林再 set 翻埋嚟。Dia dah isolate ko sudah kan. Tapi itu sudah.